喂，又翻到嚟 ，good job！我哋上次就整咗呢個巨大嘅粉紅色啫喱，咩味啊？你估？唔知啊，粉紅色應該紅菜頭味。係啊 ，hot the bit 紅菜頭。點啊？我紅菜頭哋味 ，Bill me，Bill me 係咩啊？即係個粉紅。我好 Bill me，I am Bill me，Bill me。咩講粗口嘅咩？咩 B 點樣講粗口啊 ？Bill me 喎，似咩粗口啊 Bill me 應該係粉紅色嗰啲液體啊嘛？唔知啊，大家覺得似唔似粗口 ？Bill me，我 Bill me 你啊！我哋要駁啲水，又駁啊，好煩啊！唔中意駁水喉。諗下先。喂，幫下手啦你！呢關係點樣玩啊？唔知啊，而家變咗隻呢關要水啦，呢邊去水，即係啲水會喺呢邊嚟啦。跟住咧呢度揸條，要一條呢度。咁啊，喂，sorry，閂水喉。好，跟住呢度，好呢條嚟啦，駁一條，好，搞掂，玩完，今關就玩完啦。你以為啊？好，跟住開水開水喉，我去睇下隔離好快啦，仲有啲咩？完啦，我哋玩完啦，完咗啦，1秒完成，你睇下，噔噔噔噔噔噔，嚇！但係佢有4個喎。好啦，嗱，我哋整好咗一個咯。好， OK，Bill me 係呢一個溫室啊。係啊，粗口溫室 ，Bill me，好似粗口嘅溫室。其實可能係真係一隻英文字，但係靚仔點啊？哇好多水喉，你唔做嘢喎，靚仔啊！嚇！我追住你先，靚仔喂，做嘢啊！喂，做咩啊？驚啊？嚇？驚啊？係咪好驚啊？嚇？喂，走去邊？走去邊啊？嚇！哇！你4條友，走先。咩啊？喂，跟住點玩啊？咪就係唔知咯。佢呢度有得彈嚟彈去喎，啲嘢可以彈下彈下。呢個咩嚟㗎？彈下。啊，有得轉㗎！你睇下呢啲水管。咁但係啲水咧？唔知，未諗到喺邊度。呢度係咪可以？即係要駁過嚟啊！呢度嗱，你睇下有啲。唉，游下水先。咁樣啊？但係好難駁喎，大佬。咪住先，睇下先。呢度完全唔想玩又有得。我好唔中意駁水喉啊，可以講。我駁咗一個啦，跟住咧仲有幾個啊？呢度仲有3條要駁。呢度係駁去。玩到好眼瞓啊！呢度係駁邊度啊？呢度係駁呢度啦，係嘛？啱唔啱啊？喂，唔好搞住啊！呢度唔好搞住，我哋揾咗個水，啲水喺邊度先？啲水喺邊度？未見到。但係我想問，即係如果我哋攞到啲粉紅色嗰啲嚟，唔得咯，係會死噶嘛啲花？唔得㗎係。咁佢點解要駁啲粉紅色嘢喺度咧？不如去呢邊啦，去呢邊睇下啲水會去邊啦，好冇？都好。好啦，啲水會去邊啊？呢度？如果我轉會點啊？呢個 turn 冇水咯。即係佢咁樣淋完一次咧就 OK 噶啦，唔使再淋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即係我哋依家又可以再駁。即係可以掹走呢個。係啦，掹走啦可以。OK， 好。咁跟住呢個插唔插到出嚟啊？呢個插唔到啊。佢可能入面係咪有啲呢度要去呢度，跟住呢度係邊？呢個唔係咪水嚟㗎？呢個缸。呢度落嚟，跟住呢度，
跟住上去，點解要搞到咁複雜咧？因為呢啲就係呢間公司嘅特色咯。啲人係又唔做嘢啊，即係佢佢哋扮寫報告咯喺度。做嘢就會搞到好複雜。啲官僚真係官僚嘅 bureaucracy 啊，官僚。喂，唔得喎，揾嚟揾去都未見到啲水喎。唔係啊，頭先下面嗰個乾嗰啲係咪水嚟㗎？即係其實得水源咧，即係水源就係得我哋啱啱第一個位就係嗰度水源啦。呢度係冇水嘅。哇！我翻唔翻上嚟喎？點解？喺嗰邊右邊有樓梯，即係呢度係水源啦，得呢個係水源啫。我估係咯，係嘛？冇啦，冇其他。唔係呢度咧，呢度樓嗰啲係咩嚟啊？哦，呢度係可以，咁即係話我哋要吓？冇嘢流。推呢一個啊，要推呢一個啊。OK。你睇下，你推咗先啦，我慢慢行翻過嚟。咁我哋試下咁樣啦，試下我哋都係試嘅啫。試下呢個啦，駁去呢度啦，跟住呢邊咧就駁去呢度，跟住咧，喂，唔得，等陣，推呢個，喂，推呢個啊，好，喂，唔係咁樣啊，喂，好，跟住呢一條咧駁去呢邊，喂，唔係駁我，唔係捉住你，好啦，呢個水管，哇，喂，駁唔到啊！喂，推過啲先。好，你試下。點解嘅？得唔得？唔得喎。再推過啲，咁樣。好，搞掂。跟住咧就嚟啦。好，睇下啲水會去邊啦。吓？啲水去咗邊？消失咗，冇聲氣喎。唔見咗。吓？啲水唔見咗喎，咁點算啊？我唔明喎。呢度咧，呢度係有咩？呢個樓係點啊？會呢度咪呢邊？佢呢邊啲水又唔見咗。咁之後啲水去咗邊啊？咁啲水即係俾人飲咗啦。喂，搞咩啊？好煩喎！我見唔到啲水咯，啲水係唔見咗啊！你睇下，黐線嘅喎！你睇下冇啊，冇人有水啊呢度，冇人有水。咁冇水學咩人種花咧？我都唔明。係啊，冇人有水，得啲粉紅色嘅咯，有好多粉紅色嘅。黐線！睇下先。哇！我有個安全帽啊！如果係喎，我話你個好搞笑。笑死！定係要駁翻入嚟，跟住去翻呢度有啲水，跟住就咁樣，唔係完全唔知啲。試下我哋駁翻第一個先，即係我哋即係點講啊？將呢個駁翻過嚟先。唔係咁樣，好，跟住咁樣去翻呢邊先，跟住咧啲水喺呢度嘅，啲水過嚟呢邊啦，過嚟呢邊，跟住開，跟住呢邊啦，跟住咧我哋要諗辦法將呢啲水唔知點樣駁去其他地方。我哋跟住啲水流。係啦，我哋跟住啲水流。Follow the flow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呢度有好啦，之後呢度咧就你沖涼。可以，唔係呢度啊，有呢個。笑死！可以，沖涼。好。哇！呢個駁過嚟呢邊，跟住咧繼續。要兜路。好啦，跟住呢度開啦，跟住咧。OK。好啦，跟住過嚟呢邊啦，跟住咧呢邊就點樣有？呢度又要一個啦。嗰邊有。好。你拎過嚟。係呢一個定係嗰個啊？但係冇水管。唔係呢個喎，咁即係
係咪呢個啊？呢個啊，呢個。喂，跟住咧，點樣？跟住可能呢個嘢可以轉唔轉？試下先。嗱，可以咁樣轉咯。你轉唔轉到啊？轉咩啊？即係因為呢個嘢係可以轉啊，OK 唔啱高度嘅，所以冇啦。喂，係咁肥啊！唔好浪費食水啊，老友。喺呢邊得唔得？呢度唔知啊。唔清楚啊！呢度又卡住我睇下咗。後面有冇嘢先，有冇水喉模糊係？妖，好煩啊！哦，呢度係可以轉啊，咁樣啊，好醒咁樣，跟住咧呢度有，喂呢度要駁啊，喂呢度差一個。啊！我攞過嚟，好啊，係咪呢個？好似係。等我抹下啲水啦。抹下啲水，哇！喂，唔好啊！哇！做咩啊？你玩飛船？哇！飛車啊依家，哇！撞爛晒啲嘢，唔係喎，仲差緊。呢個係轉噶。撞爛晒啲嘢。喂，呢度係唔啱喎，仲應該係係咪呢個啊？我唔知啊，試下咯。但係唔係喎，佢要一個係，即係點講咧？個角度唔個角度啱。係啊，個角度唔啱。呢個係45度。呢個咧？呢個都唔啱喎。睇下先，睇下有冇第二個啊？揾下第二個啊！呢邊有冇啊？呢邊冇喎。呢邊睇先，閂咗佢先。冇啦喎，用晒啦喎。係咯。呢邊咁呢？諗下先。咪可以攞？攞粉紅色嗰個走啊！呢個啊，係走啦。你刪咗佢嗰個先，望我。好，喂，刪緊啊！等等啊！而家應該得㗎啦。喂，唔得。好啊而家得啦。 ，OK，好嚟。哇，好重啊！重啊！哇！喂，唔好，好入去，唔係呢邊入去，我哋嚟。喂，點樣？喂！你旋轉完未？好暈，喂，要咁樣拉入去，嚟拉，咁樣。誒，OK 喎。跟住又要攞第二個嚟，唔知裝啲水去邊啦？你講，跟住咧？唔知喎。嚇？跟住可以裝，即係點駁啊？之後駁去邊度啊？駁去睇下先。呢度唔係啊，唔清楚。咁呢度又駁，諗下先。呢度啲水，呢個有冇用？呢個唔知喎。可唔可以裝水啊？係唔得㗎喎，係攞嚟打爛嘅。打爛。佢嘅職責係攞嚟打爛。係呢個位係點樣啊？等先。呢個有冇得掹出嚟？唔知點樣㗎？唔係呢個，但呢個係試下先，轉去第二邊，轉去呢邊。冇喎，睇下先。跟住呢邊，佢冇嘢可以再裝水咯喎，但係呢度啊肥，但係肥唔肥到咧？即係肥落個水池度，我唔知喎。點樣啊？但係唔夠遠喎。好啦咁，我都係講下嘅啫。咁樣，跟住咧，喂，唔
唔知點做，應該係呢度有啲問，即係啲水咁樣過嚟，跟住過嚟呢邊，跟住過嚟呢邊，呢邊。佢呢度有彈啲嘢過去喎，呢度係點樣啊？呢度係係啊，彈啲嘢過去。哇！你彈自己，我又彈下先。有咩用啊？冇乜用啊！有咩用啊？唉，算啦。喂，唔掂，喂，夠鐘啦，我哋。唔掂喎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嚟到呢度啦，咁啊睇下我哋下一集會唔會繼續卡關啊？卡住啊，好似呢嚿嘢咁啊。卡住啊，卡關啊！好，繼續卡關，下集再見。拜拜。拜拜。